OK， 最後一個活動就係喺個三樓度開最後一餐茶話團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龜。我哋今日咧會去河內嘅下龍灣，咁依家現時係6:43，6:45就有車。咁依家我哋係去食早餐。7:12，我哋到達河內歌劇院。咁我哋咧係7點半集合嘅。咁你如果想早啲，就要喺嗰個舊城區，佢會有一個集合嘅酒店地址。但係因為我哋唔入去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呢一個7點半嘅河內歌劇院度集合。依家係一個其中嘅站點，就係介紹呢一個嘅蠶蟲。會有蠶絲喺度啦，有一啲點樣整嗰啲衫啊，咁呢度咧會有一啲機喺呢度可以咁樣踩下。咁依家咧叫我哋入咗一間房啦，之後咧就會有個人喺度介紹佢啲毛巾啊，可能係呢一啲蠶蛹絲係整出嚟嘅。佢有介紹緊呢個絲咧係點樣浸水啊，跟住點樣曬乾啊，跟住又點樣整成一條毛巾啊。我哋到咗下龍灣啊！頭先咧導遊就係介紹緊邊一艘船係我哋團嘅，每次落船之後再上返船就要記得邊一艘船係自己嘅團咯。而家成功上咗呢艘船，喺度坐喺度等開餐。我哋食完嘢之後先會正式去第一個。我哋第一笪地方係會去呢個宋索洞。好，咁依家我哋等開餐先。今日嘅裝束都十分精緻嘅，但係咧再望一望大家對鞋，全部都係鞋。呢一度好雪嘅，以後你食完飯咧可以嚟呢一度企喺度吹下風，呢度嘅風十分之舒服咯。第一個宋索島，唔知有冇聽錯佢嘅音啊？行宋島。哇！呢個好似穿山甲啊！行開我次級。樓梯要行到冇回頭路，定係第一條路，所以你行咗就死都頂住落去。佢話呢度係一隻狼咯，呢個係。我哋好成功滑咗過嚟啦，穿過呢個山窿過咗嚟。係。我覺得呢個係好玩㗎，但係我哋一開頭上呢架船發生好多意外，佢一直俾一個少份嘅人俾佢哋上先咯，搞到我哋拖咗勁耐，可能得翻10幾分鐘還咯。我哋明明係10分定係20分咁樣落雪嘅，我哋50分就要集合，但係我哋基本上可能30幾分先上到船咯，得翻10幾分鐘還咯。依家幫你哋拍下片。佢哋唔係幾識撐船，係嚟，我哋係撐船天才。喂，你唔好咁近啊，好驚啊！馬騮仔啊！打開視線，好驚！係咪驚佢上船？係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景。我哋要埋站啦！我哋嚟到呢個最後一個地點英雄島，咁喺呢個島呢，你可以兩種活動，一種就係行山，一種就係喺沙灘度坐。咁我哋經過頭先個活動呢，我哋一致決定去沙灘睇大隻佬。我
OK，決定我哋係第3組，我哋去睇除衫嘅大隻佬，好多人㗎。呢度係好多人。哇！呢度有個人好超喎，暈咗喺度啦，直接係。我哋係晏晝3:27嚟到嘅，呢個太陽十分之猛烈，建議搽超多嘅防曬，因為我哋4個都冇帶任何防曬，我哋就係成個身體曬足1日啦。如果你要補防曬，真係要記得帶防曬。好似啱啱參加嗰個神秘度，你要玩獨木舟，記得要帶泳衣，因為你會濕晒。成日嘅行程咧，基本上就結束㗎啦。咁我哋呢個 trip 咧係差唔多300蚊港幣嘅。終於有機會上到嚟呢個3樓啦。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按摩暖水池，中間有啲位啦。依家十分之多人，因為要準備開 party 啦。咁前面咧類似有個 DJ 台，有啲嘢食俾啲客人去拎嘅。今日嘅下龍灣 trip 咧，最後一個活動就係喺呢一個3樓度開下午茶 party 啦。依家聽到個背景音樂十分之大聲，我唔用咪係絕對收唔到我嘅音咯。呢度已經係坐滿場㗎啦，等陣會有嘢食俾我哋食啦。而家太陽就開始落山㗎啦。我哋決定離開呢一個3樓嘅 party 場，我哋就嚟咗呢個2樓喺度，啱啱好一人一張凳，超舒服。同埋呢度啲風都好涼，冇上面咁嘈，吹住啲風。一致認為呢度係最舒服。我哋今日嘅下龍灣一日遊嘅影片介紹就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要唱咗鄧佩如 YouTuber 嘅位，冇錯耶！我哋要騎劫佢個 channel，唔好叫高高龜子啦，叫做咩好咧？高高矮丸。再見啦，再見，高高龜子，再見，高高龜子，拜拜。我哋最後嚟欣賞一下日落嘅下龍灣。